好咁啊，攞條學校啲測驗卷嚟講講，咁就俾啲可能啱啱學咗 elective 啲 account 冇耐嘅，可能學咗 Band Era 啊，基本做 financial statement 嗰啲嚟可以去聽下啲咩留意嘅位啊。咁就首先睇條Era 先，咁咧先講咗啲heading 嘅嘢先啦。嗱通常我哋做 Era 咧，首先一定要望咗間公司埋咗數未。咁好似呢條題目為例咧，咁我想表達嘅係呢啲比較舊式嘅表示方法就其實 DSE 唔會出㗎啦。咁通常 DSE 想表達去埋咗數未咧，就唔會再咩 draft net profit 啊剩呢啲嘢嘅。咁理論上喺 DSE 就要表達俾你知埋咗數未，就會係同你講 close 咗啲 account 未嘅，例如做咗 closing entry 未啦，咁或者係 close 咗啲 nominal account 未啦。咁基本上喺 DSE 如果同你講close 咗啲 account 咧，就真係埋咗數。咁其實理論上喺 DSE 表達俾你聽做咗 financial statement 都係埋咗數㗎啦，咁就唔會再好似以前咁樣用啲好籠統嘅字眼。咁所以好似譬如呢條題目咁樣嗰啲表達方法咧，喺 DSE 就唔會咁樣寫嘅，咁你知道就 OK 啦。咁因為仲有好多學校先生係用啲好舊式嘅表達方法嘅，咁而冇 update 到 DSE 其實而家係點樣表達。咁呢度咧，首先第一樣嘢，咁我哋攞幾個 item 提一提啦。咁首先想講第二個 item 先，因為都幾多，尤其是初學嗰啲學生咧，就會唔係好知道幾時係錯成 pair 嘢，幾時係錯淨係一粒 account。咁好啦，好似item 2為例，你見到 item 2咧，佢同你講咧就係我哋還錢俾個creditor，即係還錢俾 payable 啦。我順便寫埋個 debt credit 啦。正常 original 還錢俾 payable 應該就係 debt 嗰個 payable，即係嗰條友啦。特別呢度應該有嗰個 Paul Ho 啦，跟住 credit 翻嗰個bank 嘅。好啦，跟住你望清楚後邊啊，重點係佢同你講 post 咗落去 Paul 空個 account， 唔同銀碼見到。好啦，嗱要有認知啊。但凡佢因為後半句你知道佢係同你講做錯咗啲咩嘢，但凡後半句同你表達緊佢淨係其中一個 account， 好似呢度咁提及緊淨係提緊呢個 account 啫，嗰個即係嗰個 payable account 啦。點記住啦，即係表示緊另外一邊係做啱咗嘅，即係佢後半句同你但凡講緊某一個 account 做錯咗好點好，一定係冇提及緊另外一邊咧。我哋係 assume 另外一邊做啱咗，即係話呢個 case 為例，正常應該 debt 個 Paul Ho 11200嘅，佢就 debt 咗 Paul 空11020，咁冇提及另外一邊，我哋一定 assume 個 bank 係啱嘅。咁所以呢度咪應該正常做翻個 Paul Ho 正常銀碼，跟住勾翻走個 Paul 空個錯嘅銀碼，你就會發覺有個差額就係 suspense 咁樣。好啦，咁第三個 item 咧就考你識唔識分 debit note credit note， 係 return in 定 return out。呢題係調低咗難度嘅。點解調低咗難度咧？因為後邊已經講到明係 creditor 即係 payable， 咁所以就正常就一定係知道係return out。咁但係你要有認知就係冇呢個字眼，即係個難度提翻高啲，冇呢個後邊呢個提示咧，你都要識得睇究竟 return in 定 return out。OK， 咁我再講一次啦，我嘅角度好簡單啫。我哋會收到 debtor debit note， 收到 creditor credit note， 咁呢度係收啊嘛，係咪啊？收到 credit note 啊嘛，咁所以呢個係 creditor 嚟嘅，所以就 return outwards。咁如果我哋俾人就相反，咁所以就算呢度冇呢個提示字，都會知道係 return out 噶啦。咁而你睇清楚啲，今次係成 pair 錯晒。點解成 pair 錯晒咧？睇清楚英文字，佢話 post 咗落去 relevant accounts， 即係成 pair double entry， 兩個 account 都做少咗，所以今次咧係成 pair 錯晒。所以你哋可以留意翻第二個 item 同第三個 item 個表達，一個係錯緊一個 account， 另外一邊冇錯。3嗰度就成 pair 錯晒，望到。咁4咧未入數，咁唯一要識嘅就係 outstanding 呢個係解 accrue，OK， 即係一個 accrue expenses 冇做啫。咁做翻年尾 accrue 個調整就 OK 噶啦。咁最尾呢個 item 咧都好常見 disposal 嚟㗎啦，你見到係我哋有個 motor vehicle 賣走咗嘛，係咪？咁呢啲出得簡單啲，因為點解咧？個 accrued DP 好多時要你自己計嘅。
咁但係呢題就俾埋你嘅個209000個 RQDP， 咁啊賣到34,000蚊。咁嗱簡單啲講咧，你因為 disposal 嘅 error 成日都有嘅。如果你見到佢有 disposal error， 我當你真係唔識啦，即係諗唔到點樣改啦，你嘗試將成個 disposal 完整做一次出嚟，通常最少都啱一半。呢題為例，佢話佢 debt 咗落 cash account only， 咁我哋本身 disposal 呢度賣到錢都要 debt cash 噶嘛，咁即係話呢題咧其實係要將 disposal 嗰4個動作 cash 以外嘅其他嘅3個都做翻晒，咁跟住補翻粒 suspense。咁當然就算你唔係，你完整 disposal 做一次出嚟，其實你都啱到3粒㗎。我想講好多時都係嘅，最少都啱一半。OK， 呢個 case 為例就啱到3粒4粒，4粒 disposal 入邊啱到3粒嘅嘢。OK， 咁我再講一次，我自己就唔會寫埋 disposal 出嚟嘅，反正對消咗會冇分，個 disposal 就唔需要寫出嚟嘅。咁你淨係需要勾走個 asset， 勾走個 RQDP， 跟住個粒 cash bank 就唔使寫啦，跟住變咗做 suspense 啦，跟住淨係咧賺蝕錢。咁你完整諗一次 disposal 咧，你都已經執咗大半分數㗎啦，咁樣 OK， 咁就其實呢條都相對地都偏簡單啊。咁啊，唯一係要留意就係可能要識得睇2、3嗰啲嘅情景咧，就係究竟係究竟係成 pair 錯晒啊，定係淨係錯其中一邊 account 咯，咁樣。咁就嗰個第2條啦。咁就 bank rec 好啦，咁啊 bank rec 首先要望一樣望 require， 咁唯一要留意就係嗰個bank rec statement 有冇講到咩開頭？好似呢條為例，個 bank rec statement 講到明用 adjusted cash at bank balance 開頭嘅，咁所以就一定係用 adjusted cash at bank 擺上邊 ，bank statement balance 擺底。咁啊，另外要留意就係 heading 俾你嘅 balance， 通常就淨係俾一係就係個 cash book 嘅波單，一係就係嗰個 bank statement balance。呢題咧就係個 cash at bank 嘅 credit balance， 咁就負數嚟嘅。咁啊，有咩 item 咪特別留意咧？要特別留意啲咧。頭先我先講咗先，有啲係我哋嗰個bank rec 入邊 ，bank rec 入邊咧得unpresent uncredit 同 bank error。咁而表達係 unpresent uncredit 就係我哋入咗落 cash book， 跟住銀行未過到數。咁啲字眼其實好死板嘅，點樣可以表達到俾你聽係未過到數咧？就係例如好似譬如舉個例啊，有啲係嗱，我而家講啲邊啲大機會係先，咁但係有機會可能係唔係㗎。嗱留意啦，例如 item 2， 你見到佢話入咗落 cash at bank， 嗱入咗落 cash at bank 正常即係表示未過到數 ，OK？ 或者係好似不過呢張唔係嘅，轉頭先講。跟住另外譬如not yet presented，OK？ did not appear on bank statement， 呢啲就係表示未過到數嘅支票咁解。呢啲未過到數嘅支票咧，一般情況之下都係嗰啲 unlimit check， 即係 unpresent 或者 uncredit。好似 item 4為例，咁正常就普通 unpresent check。咁 item 2同 item X 都係，咁但係咧原來 item 2唔係嘅，點解咧？因為佢而家係做緊4月30號，咁你望到又有日期嘅，特別要留意日期。咁你見到呢度嗰個日期係5月10號，係咪未到啊？呢啲就係 post-dated check。我哋記住啦，過咗期、未到期都係喺 cash at bank 勾翻走。咁好似呢度為例，收翻嚟㗎嘛，跟住發覺未到期啊嘛，咁咪喺 cash at bank 勾翻走咯，就並唔係 uncredit check 咯。咁所以留意啦，雖然你見到呢啲提示字，一般情況之下都係 unpresent uncredit， 咁但係有機會係可能過咗期或者未到期嘅。例如 item 4都一樣，佢同你講有2張支票，本身應該係 unpresent check 嚟嘅，咁但係咧有其中一張係7月2號，咁嗱你記住數翻轉頭，而家係4月啊嘛，係咪？4、3、2、1、12、11、11月。都仲係半年之內，11月之前就會係過咗期。咁啊，呢張仲要係7月添。咁其實就呢啲題目出得唔係好合理嘅。點解咧？係因為而家幾多月啊？而家都已經4月啦。嗰張支票竟然係7月，你諗下，10月都過咗期啦，9、8、7，原來過咗期仲要過咗4個月添啦。咁間公司正常嚟講，個月都會做呢個bank rec 嘅。咁就即係嗰間公司係咩原因無啦啦隔咗幾個月先會留意到過咗期咧？其實就唔係好 make sense。不過就學校出嘅卷就是但啦，咁啊冇乜所謂。
因為正常嚟講，你喺 DSE 嘅題目就好少會見到佢過咗咁多個月先至發現到嘅。咁啊，不過學校卷就有佢。總之你知道有日期嘅，特別留意日期就 OK 啦。即係呢啲睇下會唔會係過咗期，或者張支票未到期。咁好似8嗰個咧就冇乜特別啦，因為佢純粹話俾你知咧，5月2號先過到數啫，咁即係未過到數，咁普通乜乜 check 啫，咁呢個 uncredit check。咁另外 bank error 都易睇嘅 ，wrongly by the bank 係咪啊 ？wrongly by the bank 咪銀行做錯嘢咯 ，bank error。咁如果我自己啲學生應該都聽過我講點樣諗 bank error 噶啦，咁好似呢個 item 應該易睇嘅，銀行錯誤咁 debt 咗你，咁你諗下緊銀行錯誤係扣咗你錢定係加咗你錢啊？咁你應該知道我講過㗎啦 ，cash at bank 擺頂 ，bank statement 擺底，跟銀行錯，咁所以好易嘅啫。咁啊唔難嘅。咁其他嗰啲咧就都比較簡單㗎啦。咁啊係留意 account 名嘅啫，例如 item one 咧，咁就記住唔好寫個標字啦，佢呢個標字都係陰人嘅啫。咁啊俾咗名你啦 ，power expenses， 咁你照寫 power expenses 得㗎啦。咁啊都其他嘅都相對簡單㗎啦。咁啊呢條題目我嘅角度睇都係唔算難啊，係得個 item 叫多啫，多 item 咯，但係好普通。我諗如果以 DSE 嘅難度嚟計，就應該都係中游啊。純粹因為我嘅俾佢中游都係因為長嘅，多 item 嘅。如果呢度 cut 多2、3個 item， 其實可能只係 section A 嘅難度嘅題目嚟嘅啫。咁啊咁樣，咁就呢個就係條 band rate， 純粹係比較多資料咁解啦。好啦，咁啊條 financial statement 咧，咁啊攞幾個 item 亦都提一提啊。item one 本身話俾你知 closing， 咁但凡去 addition 話俾你知 closing 間公司未埋數噶啦。咁我哋咧見到啲 inventory 啲 closing 要改咧，記住就淨係喺呢度調整就得噶啦，mark 翻低加減。咁我哋好常見啲貨有問題 ，cost 比較 NRV，cost 比較 NRV 睇下下降幾多錢。呢度為例 ，cost 6500，NRV 即係拎出去賣嘅價錢減相關支出，即係呢度係6200，咁就下降咗300。咁啊，你可以 mark 翻低下降300咯，咁樣樣，即係真正嗰個 closing inventory 就會係9200減300啦，咁樣樣。咁如果有其他加減，你咪照 mark 咯，其他加減咪照 mark 咯，咁樣樣。咁啊，呢個就 item one 啦。item two 咧，其實就可能有啲人未係好清楚，譬如我哋送，即係而家係有啲貨拎咗出嚟，可能當你見到佢 promotion 嘛，你可能當送 sample 俾人咁樣樣。咁我哋就 no entry 咁入翻，即係好簡單，就係 debt promotion expenses， 即係你可能你自己開個 expenses 啦。咁你見到上邊因為應該冇呢個 expenses 嘅嘛 ，debt 一個 promotion expenses 咁啊 credit bank 唔係 credit purchase。因為年中發生所有事件少咗貨都係 credit purchase 嘅。咁例如老細 draw 貨走，咪 debt drawing credit purchase 咯。咁你自己有意識就係識得喺個 purchase 度減翻細佢啦。呢度係5000蚊咁咪減翻5000啦。嗱，記住唔關 closing 事㗎嚇，唔關 closing 事嘅。好啦，3、4呢啲係關個 AFDA 事，關個 AFDA 事咧，你就要識得而家新做法底下就最好開個 account 出嚟，開個 AFDA 嘅 account 嚟處理。OK， 咁就例如我哋而家呢度本身題目原本個 AFDA 咧係600蚊，你漏咗啦。呢個係個 board 單600，咪照寫啦。跟住佢話有個人破咗產，呢個係個bad debt 啦。咁呢個咧就會係呢度個 trade receivable 1700，呢度係諗翻 double entry 嘅啫。跟住咧有個bad debt recover 900蚊，係啦，還翻俾我哋就係之前 write off 嘅。咁啊有個呢邊亦都有個 receivable 啦，咁啊900。咁你見到係 no entry 噶嘛 ，no entry。咁所以咧，我哋譬如舉個例，我哋做個 bad debt 嗰個1700嗰度咧，我哋應該 debt 個AFDA credit receivable 嘅，所以 receivable 一定係要 mark 翻低減。嗱，唔 mark 有咩後果咧？就係你計個 carry down 嘅時候咧，你會計錯數。咁你咁個 bad debt recover 使唔使做咧？如果你好熟悉就知道 bad debt recover 嗰度係兩個動作，一個 debt 一個 credit，個 receivable 冇喐過嘅，個 receivable 冇喐過嘅。所以咧，我哋係唔需要 mark 嗰個900蚊喺個 receivable 度加減嘅，跟住就計個 carry down 出嚟。咁如果呢個嘅情況為例，本身10700減1700嘅，應該得翻9000，咁啊9000乘 percentage 咯。咁佢同你講係5%，咁啊9000乘5%，
就係我哋嗰個 carry down 嘅粒數嚟㗎啦。跟住差額就係嗰個bad debt， 咁就係可能係 expenses， 可能係 revenue， 咁應該都係呢邊啦。呢個就係個 expenses， 呢個就擺落 income statement 嗰粒 expenses。咁而個 carry down 就係擺落去 financial position 嗰個數值咁樣。咁另外就要留意就係譬如尾二個 item 啦，咁佢呢度啲 item number 有啲重複咗啊。不過就啲 minor 嘢啦，咁學校出卷都好多時係咁噶啦。咁呢度咧你要留意就係did not pay accrue 緊，但係記住唔係 accrue 成個數值。呢個 general expenses 5760呢粒數咧係 to the year end， 即係一年期嘅。呢個5760係12個月期嘅錢，係去到3月31號，我哋係做緊2024年12月31號，即係呢個數咧其實係俾到去下年3月，即係呢個數係有3個月係下一年嘅。25年嘅1月、2月、3月其實係下年嘅，即係唔關今年事。關今年事嘅淨係得頭嗰9個月，咁所以我哋只係 accrue 咗9/12嘅數值啫。accrue 咁你自己識得調整翻個 general expenses 啦。咁就記住唔係成個5760，係9個月啫。咁另外最尾個窿嗰度咧計利息，咁要留意什麼 payable half yearly 呢啲只係話俾你知，每逢幾時會俾利息，每逢幾時俾利息。OK， 就唔關你計幾多個月嗰啲事嘅，唔關事。總之你由譬如呢度係今個月開始借㗎嘛，由借嗰日開始計到年尾。2024年10月1號，咁我哋呢題係2024年12月31號嘛，所以只係計3個月利息啫。將個 loan 嘅銀碼乘 percentage 乘12分之幾多個月就係我哋計嘅 loan interest。咁而呢度暗示咗係未俾錢嘅，點解？就係因為佢10月1號開始借，每逢3月同埋9月會派息，即係最快第一次派息都要係25年嘅3月31號，即係今年係冇俾個利息嘅。咁所以個3個月嘅利息全部都 accrue 緊，咁就係咁嘅啫。咁理論上就正常典型嘅調整咯，冇話好複雜。但係對於可能新學嘅學生嚟講，即係新接觸可能頭嗰幾課掕落去 financial statement 啊，亦都冇乜考過嘅學生都幾大難度㗎啦。因為可能一嚟未 practice 夠，二嚟接觸得少，咁所以就同埋嗰啲本身嗰啲 topic 都未係好熟，咁要掕埋落去可能就會好多人有困難。咁所以呢條題目喺我嘅角度都對於除非溫度好熟啦，本身啲認知好清晰嘅學生嚟講，其他嘅都應該係有難度㗎啦。咁樣，但係整體嚟講，如果喺 DSE 嚟講就只係正常水平嘅調整嘅，咁亦都相對甚至乎係偏簡單少少，因為 DSE 可能會有啲 item 會再複雜啲嘅，如果係做 section C 嘅題目嘅話就咁樣。呢度就係呢份 test 卷要可能抽咗出嚟提一提嘅嘢啦。咁有啲我都冇提嘅，咁有需要可以再問翻我。如果係中4尾段開始學緊呢啲嘢，或者中5頭段咧接觸緊呢啲嘅，咁睇下有啲咩唔清楚、有問題嘅就歡迎查詢問。亦都可以IGDM 查詢補習詳情。咁有咩就可以留言查詢啦。咁就係咁先，之後再講其他嘢。拜拜。